天王駕到，今日黎明殺入馬場出席愛皮標杯賽事，當然要掃下金句啦。通常都係冇自信心嘅人先至製造到嗰啲機會俾人搞點減肥嘅。但呢條減肥你寫咗少少嘛？聽明冇相干，佢一出巡就大把人揸住集郵啊！咦？不過唔係人人中意聽金句喎。闊太黃婉曼同老公馬主似乎對馬經興趣大啲啦，咁近距離都睇人唔到，而啱啱同黎明加一個 JW 又咁啱喺度喎，真係冤家路窄啊！咁如果試完大家都覺得可能大家要求嘅嘢都唔同嘅時候，咁咪大家繼續做大家嘅嘢。喺呢一個咁環保嘅社會裏邊咧，我哋係好需要有個水樽嘅，冇錯啦。呢個水樽咧，真係有 stylish 咧，幾襯我今日嘅 outfit。咁亦都係咧係好 practical 嘅，即係好有實際用途嘅。無論我哋裝咖啡啦、裝水啦、裝奶茶啦，任何嘢咧都可以帶住出街啊！唔該晒。忽然一周 Sudden Plus 一定要更新。